哇！呢部我期待咗好耐，XE5咧，終於嚟到我手上。佢用緊咧就係4000萬像素 X Transmos 5啦，兼且咧都仲係最新嘅 X Processor 5㗎。咁所以咧佢嘅影像質素咧同 XT5同 XT50咧基本上係完全一樣㗎。不過咧呢部機咧攞上手已經可以望到啦，佢好多嘅設計咧同上一代咧都唔同㗎。咁啊仲要加埋 IBIS 啦，咁所以咧今次咧就同大家咧好仔細咁睇下佢每一個部分，就睇下佢有啲咩加強咗或者改善咗咯。今次呢部 XE5咧，真係咧，我相信好多朋友咧都等咗好耐啦。點解咧？其實上一代 XE4 咧，真係玩細部啊，反而咧就令到好多朋友覺得，以為作為 XE 系列咧係應該要勁啲喎部機，你俾咁細部我，但係啲功能你好似攞走咗啲喎，咁啊唔係咁開心啦。但係今次呢部 XE5咧，就真係俾翻晒所有你中意嘅嘢你啦。咁啊，首先佢粒 sensor 頭先都講咗啦，用緊第5代嘅 X Transmos 啦，咁所以咧佢有4000萬像素啦。咁而配合咗 X Processor 5咧，佢拍片咧最高咧可以做到咧 6.2K 嘅 30P 噶，兼且啊，如果你話想 4K 高 quality 啲得唔得啊？得。6.2K oversampling 咁啊 4K 30P 咁就都好正噶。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唔需要 oversampling 咧，佢都可以咧俾到咧 4K 60P 嚟嘅。咁呢部機咧今次咧終於都加咗 IBIS 落去啦，用緊最新 CIPA 嘅標準咧，中間咧有7級防震壓，而邊位咧都做到6.5級嘅喎。不過呢啲最基本嘅規格啦，我相信咧唔係呢部機最吸引最大嘅賣點啊。而家同大家咧近距離望一望佢就知道佢有幾正啦。嗱，大家見到手上面咧呢部啊就係最新嘅 XE5 連埋佢支 kit 鏡啊 XF23mmf 2.8 RWR 啦。咁大家見到呢部機咧個外形上咧好似同之前嘅機種咧就唔係話爭好多嘅，但係其實啦，認真講佢就大步咗少少嘅。點解咧？因為今代啊加咗 IBIS 啊嘛，咁啊所以咧支鏡頭咧本身冇防震咧都冇問題啦。而家機身俾埋你啊，咁啊拍片當然更加好啦。咁大家見到呢部方方地嘅機咧，有一個撥桿，咁呢個撥桿咧預設咧就係一個 Digital Zoom 同埋咧校呢個 EVF LCD 個轉換用㗎。咁個功能上當然仲可以改啦，不過我自己覺得都幾過癮嘅，因為你用呢啲定焦鏡咧，你就咁撥呢度咧就已經可以 Digital Zoom 咗㗎啦。嗱，望翻機頂咧，咁大家見到咧 XE5 嘅字樣之外咧，最矚目嘅一定係隔離個窗仔啦，係咩嚟咧？哦，原來咧就係咧。佢有個獨立嘅菲林模擬嘅 dial 啊，咁一扭嘅時候咧，個視窗仔入面咧就會見到佢有唔同嘅菲林模擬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好似我咁啊，有少少老花嘅話咧，都唔緊要㗎。你咧望一望個 mon 咧，佢都會顯示翻。咁我相信大家最關心咧就係咧個快門掣上面咧就有嗰個窿仔啊，咁啊大家可以配翻個 button 上去啦。嗱，機身啊細細啦，所以咧佢接口咧都比較少㗎。今代 LCD 嘅解像度冇提升到嘅，咁亦都同上一代一樣啦。咁啊，除咗可以上下反之外咧，仲可以咧向上180度向翻前嘅，咁啊方便大家拍 vlog 啦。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咧，你會發現咧機底啊有一個掣啊，就係藍牙嘅掣嚟㗎。有咗呢個實體掣咧，用佢嚟駁 app 遙控部機咧就更加方便啦。個 EVF 個質素咧其實都唔錯㗎，睇得幾清楚。雖然就唔係話好大啊，但係今次咧就多咗一個扮 OVF 嘅模式啊。效果咧就係咧右邊多咗個測光嘅指針啦，咁都幾似以前啲機㗎。嗱，電池咧就用翻咧呢粒咧舊嘅細電啊。咁啊呢粒電就你唔好預電量好大啦，畢竟呢部機啊都係玩細部啊嘛，咁啊冇理由俾粒大電你嘅。嗱，咁啊當然啦，要講埋呢一支新鏡啦，咁啊呢支23mmf 2.8嘅餅鏡啊，咁啊23mm富士出咗好多支㗎啦，咁啊呢一支咧就係佢嘅第一支餅鏡啊，2.8光圈，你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不過咧咁細支鏡咧，佢有埋光圈環俾你，我覺得咧個操控上咧就更加方便啦。嗱，咁個外形就形容到呢度啦，咁啊而家同大家咧睇下佢啲相啊，究竟出嚟係點先？嗱，由於部機咧用 XT5 相同嘅 sensor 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預計到嗰個質素係如何噶啦。咁我係咁以同大家試下兩級 ISO 啦，左邊咧就 ISO 1600，右收
邊咧就 ISO 3200啊，咁啊放大同大家睇下呢。你睇落去呢兩張相呢，其實呢爭唔遠嘅。事實上呢，富士而家4000萬像素嘅機呢，就係呢 ISO 800或打落呢，咁就會好 sharp，就冇乜 noise 嘅。咁去到1600至3200左右就會呢有少少朦咗少少嘅，咁但係呢都仲係好 detail 同埋唔係好覺個 noise 噶。咁大家見到右邊 ISO 3200，大家睇下可唔可以接受啦？嗱，跟住就同大家睇下新鏡嘅相啦。咁我就熄咗佢個鏡頭修正啦。咁你會見到呢，冇乜暗角，同埋呢亦都冇乜變形可言嘅。呢方面嘅質素都算唔錯嘅。跟住呢張呢，就同大家睇下啦，中間位同埋呢邊角位都冇乜色散嘅情況出現。啊，估唔到呢支咁嘅鏡仔個質素都唔錯喎。不過呢支鏡呢個淺景深就麻麻地啦。大家見到啦，我對焦對中間嗰架電單車啦，後面呢雖然啲嘢啵啵地啦，但係呢真係輕微咁啵咗嘅啫。抗逆光方面呢張相呢，其實個太陽響正左上方啊，你見到呢都冇乜圓光嘅，咁啊淨係左邊大廈頂咁上下呢，嗰度呢蒙咗少少同埋輕微嘅圓光嘅啫。我影嘅時候右下角其實係一點仔圓光嘅，咁但係喺呢張相上面就唔係好覺啦。好啦，最後同大家睇下呢張相嘅解像度啦，咁啊開翻100%，你會見到對面條橋呢嗰啲藍啊，其實都係好仔細咁交代得到嘅。咁而大廈嗰啲頂部嗰啲細節呢，亦都會見到嘅。講真，以呢個 size 呢個價錢嘅鏡頭嚟講，尤其是如果你跟 kit 買呢，其實都幾抵嘅。嗱，除咗部機本身成個外形設計都吸引啦，咁啊佢呢更加送咗一條好配襯嘅相機帶啊！呢條相機帶呢，就係即係好多朋友我相信呢，就算俾錢啊都會另外買一條啊，就唔係一般嗰啲扁踢踢嗰啲相機帶啊，即係更加型啦，咁亦都更加配合翻呢部機個外形嘅。嗱，不過呢，打開咗呢個盒之後呢，你會發現呢，除咗部相機同埋頭先提過呢條咁靚嘅相機帶之外呢，基本上咧就冇乜其他嘢㗎啦，都係再多一條 USB 去呢個 headphone 線嘅啫。咁冇錯，如果你要 mon 聲咧，就要用呢條線㗎。咁但係咧，佢本身裡面咧就有咪 jack 嘅。咁總括質素方面啦，咁啊機身就冇乜嘢懸念㗎啦，係同頂級嘅 XT5 啊嗰啲差唔多啦。咁支鏡頭咧，我覺得有少少喜出望外嘅，尤其是咧如果你跟 kit 買咧支鏡咧，即係只需要俾多1000零蚊嘅啫。呢個價位咧其實真係幾抵嘅。不過咧，可能好多朋友都諗啦，最大問題就係呢部機個機身嘅定價咧都偏高嘅。不過如果你話暫時呢一刻4000萬像素幾部機，叫我揀啊，只可以揀一部呢，我自己就會偏向呢部 XE5 啦。而縱觀翻呢，富士而家呢4000萬像素呢粒 sensor 呢，似乎應該係爭 X Pro 呢個機種係未有嘅啫。咁即係話呢，出現呢部機，咁可能呢下一步呢，我估啊，純粹我估就可能係 X Pro 啦。咁如果大家中意 X Pro 嘅，可以忍一忍手啊。不過呢，我相信呢個定價呢，亦都會再比呢部高好多嘅。咁啊，大家自己考慮一下啦。好啦，今日開箱嚟到咁多先。如果大家咧真係對呢部機有咩 comment 咧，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啦。又或者如果有咩問題，可以喺下面發問。咁如果我真係唔識答咧，我會幫大家咧問翻有關方面啊，等大家咧更加了解呢部機啊嘛。如果大家欣賞我哋嘅努力，就請大家咧訂閱我哋頻道，兼且撳埋個鐘仔。另外，如果大家有任何攝影上嘅問題咧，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會盡快拍成影片答覆大家嘅問題㗎。